首先代表 Aspect Club 歡迎大家嚟到，我係 Angela。我今日咧就介紹咗兩位好資深嘅營養師咧同埋中醫師，咁希望今日帶到好多一啲關於食療啊同埋美容啊、扮靚啊、健康嘅知識俾大家嘅。咁我哋知道今日有一啲嘅 Aspect member 就係 Riverview 嘅住客啦，同埋我哋亦都有一啲嘅嘉賓係我哋營養師同埋中醫師帶過嚟嘅，咁全部都好歡迎你哋先。咁首先我會交個時間就俾阿 Amy 講關於營養方面，跟住阿 Jennifer 咧就會同你哋講關於喺中醫食療方面嘅知識。咁而之後咧，佢哋係有一個 session 係俾你哋單對單可以真係問佢哋一啲嘅問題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可以填一填啲時間，睇下邊一個想同佢哋見面先。咁而其他啲時間咧，我知道 Riverview 咧亦都安排咗，我哋係過去可以睇一啲嘅樓盤嘅，係咪？即係如果你睇咗呢度Riverview 嘅設計啊，上面嘅 layout 啊，如果有機會嘅話，我哋嘗試可以帶埋過去 Riverview One 嗰邊睇嘅。咁所以有啲咩問題咧 ，anytime 可以問我或者問 Eric， 咁我哋就可以幫到你哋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不如我哋首先等阿 Amy 講一講關於喺營養方面俾到多啲知識俾大家先。有啲咩隨時可以問我哋？好高興見到咁多人嚟我呢個講座。嗱，首先咧，因為我哋喺加拿大咧，我次做親講座咧，我都唔知講咩話好嘅，英文啦、國語啦，定係廣東話。咁如果我講廣東話，在座咁多位係識唔識聽嘅咧？識聽嘅。識聽。OK， 可以埋。咁我一人補少少國語，如果係重要嘅環節，我就講少少國語好嘛？咁就大家都高興啦。咁今日我哋講乜嘢咧？梗係講咩啊？梗係講靚啦，係咪？幾多歲嘅女士、男士都應該咧係注重我哋嘅美貌同埋點解啊？因為如果你出邊靚嘅話咧，通常入邊都係靚㗎啦。即係你食得健康，你個身體健康咧，你啲頭髮會有光澤，你啲皮膚會有光澤，咁你成個人咧係會精神好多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講下點樣去食先至可以健康啲，同埋咧係可以靚啲嘅。好啦，嗱咁點知我哋啲皮膚健唔健康啊？首先滑唔滑先啦，係咪？最緊要係滑先啦。點解滑咧？因為滑嘅意思即係話佢裏邊嗰個水分夠，同埋冇咩皺紋。好啦，咁同埋唔乾燥喎，因為加拿大咧，大家嚟咗咁耐咧，都知道呢度比較乜嘢乾燥，同埋咧尤其是開 heat 嗰陣時咧，真係好乾嘅。咁乾有好嘅好處就唔使咁熱天嘅時候唔使咁焗啦，但係乾嘅好處咧就係對皮膚唔好啦。尤其是你成日開 heat 嘅話咧，好容易會抽走啲水分嘅。唔油膩啦，其實如果油膩嘅話，就即係其實等於啲皮膚乾嘅，因為你啲皮膚唔夠油咧，佢就會唔夠水分咧，佢會出多啲油出嚟，咁就會變咗乾咗啦，有光澤啦、小皺紋啦，同埋有黑頭啦。好啦，咁日常飲食有啲乜嘢係對皮膚唔好嘅咧？邊啲嘢對皮膚唔好嘅？炸嘢啦，係啦，最香口嗰啲啦。卜卜脆嗰啲啦，點解炸嘢對皮膚唔好啊？炸嘢用咩油炸嘅？萬年油啊嘛，係咪啊？因為你即刻食嗰啲油咧，佢唔會炸完一次倒咗去噶嘛。咁佢可能係翻炸，翻炸嘅油咧，佢越炸得耐咧，個時間多嘅話咧，佢會分解一啲唔係咁好嘅嘢出嚟。咁其實對我哋健康係好唔好嘅？中唔中意食甜品啊？中意食嘅，個個女士即係食甜品會開心啊嘛。但係其實食得多甜嘢，知唔知會點啊？啲糖咧係對我哋皮膚好唔好嘅。咁所以食甜品咧都係偶然食就好啦。生日嗰陣時識食個蛋糕啦。生日咁同埋 Omega 6喎，知唔知 Omega 6係咩嚟㗎？唔知啊。Omega 6咧係一種脂肪酸嚟嘅。Omega 3大家都聽過啦，係咪？Omega 3喺邊度揾到㗎？三文魚啊嘛，知唔知 Omega 6喺邊度揾到啊？唔知。好多我哋成日食嘅嘢都係 Omega 6嚟嘅。啊 ，Omega 6奧米加6脂肪酸，因為對我們身體為什麼不好呢？它是會引起發炎，引起發炎。你嘅身體如果有發炎嘅話，有咩問題啊？就會好多，譬如引起有啲慢性疾病啦，有糖尿病啦，或者係一啲身體嘅機能受影響。所以
omega 6是不好的脂肪酸，但是在加拿大很不理想，我們吃的 omega 6是最多嘅，因為所有嗰啲加工嘅食物咧係好多 omega 6嘅脂肪酸嘅。咁同埋咧，尤其是我哋用一啲油用得唔啱啦，譬如係我哋有時用一啲譬如係粟米油啊，其實嗰啲 omega 6係比較多啲嘅。咁我哋一陣會講下邊啲油會好啲啲。好啦，環境因素今日風和日麗又靚，但係又唔覺得熱喎。咁你出去曬下太陽嗰陣時咧，就會點啊？太多嗰個紫外線素啦，UV 紫外線素就會破壞你嘅皮膚啦。因為亦都會引起點解會有黑斑啊，有呢個斑其實咧，陣間可能Dr. Gao都會解釋一下，其實同個肝臟都有啲影響嘅，係嘛？容易起斑嘅話 ，OK。咁生活方式啦，有冇人冇壓力㗎？又要趕稿啦，又要做 seminar， 咁多壓力係咪？多壓力點啊？多壓力其實就係影響你嘅心情。你嘅心情好咧，第一會就住個鼻頭先係咪？咁已經唔靚喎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如果你壓力太大咧，其實會影響到你嘅機能嘅。有啲人咧有冇試過咧壓力大嗰陣時咧，譬如可能係瞓唔着覺啦。去洗手間都有問題啦，或者係咧消化唔好啦，成日都點解好似會有肚瀉啊，或者係消化唔好啦。咁你如果消化唔好嘅時候咧，你吸收自然一定唔好嘅。吸收唔好，你吸收唔到所有嘅重要脂肪酸，或者係有啲營養素咧，就對我哋身體唔好啦。唔夠瞓guilty sleep， 睡眠很重要。OK， 邊個瞓8個鐘頭呢度？6個鐘頭都好奢侈嘅咯，係咪？咁所以話，如果唔夠瞓嘅話又唔得嘅喎，同埋太夜瞓啦，幾點鐘瞓覺㗎？你哋有冇人10點前瞓覺㗎？但係10點至到2點係咩時間嚟嘅？肝臟修補嘅時間。所以如果你俾個肝臟休息嘅話咧，亦都係會好容易有咩黑眼圈。其實黑眼圈係咩原因導致黑眼圈㗎？黑眼圈係因為啲血液循環得唔好啊！血液循環得唔好，咁你最薄嘅地方就係嗰個眼圖啦，咁就有黑眼圈嘅形成啦。咁其實黑眼圈咧就即係話你血液循環得唔好啦。好啦，壽司，咁頭先講 omega 6唔好，咁即係咩好啊 ？omega 3啦 ，omega 3喺邊度揾到嘅咧 ？omega 3中意食杏仁啊、合桃啊，合桃我哋自古都有話乜嘢？補腦啊嘛，以形補形啊嘛。其實合桃真係好好喎，點解咧？合桃有好多 omega 3喺裏邊嘅，咁杏仁都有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買嗰啲杏仁咧係焗到脆口，又跟住加咗啲蜜糖啊，加咗啲嘢嗰啲咧，就冇咁有益嘅。咁最好咧係買嗰啲生嘅杏仁，你可以中意嘅話，你自己擠落個焗一焗佢都冇問題。咁就唔好添加咗咁多嘢啦。好啦，雞蛋有 omega 3嘅咩？邊啲雞蛋先有啊 ？omega 3嘅嗰種雞蛋。係啦 ，omega 3嘅雞蛋。咁我好多時候咧，因為我好多時候帶啲朋友去超市場，佢哋成日問我：點解啲雞蛋有 omega 3係咪打針落去㗎？知道好驚喎！而家啲食物都唔知點樣整出嚟嘅喎。咁其實唔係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對嗰啲雞好啊，俾啲魚油嗰啲雞食啊，俾啲亞麻籽啲雞食，咁我哋生出嚟啲雞蛋咧就有 omega 3啦。咁所以 omega 3嘅雞蛋咧係食得過嘅，唔使驚。貴啲係有原因嘅，因為亞麻籽唔平，咁你啲雞都食得咁高級，佢生出嚟啲雞蛋當然係貴啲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有冇聽過 chia seeds 啊？有冇食過啊？好冇味啊？冇味，其實係冇味嘅，其實冇味嘅。但係咧，你食嗰陣時要注意啊 ！chia seeds 咧，因為佢係好似啲芝麻仔咁啊，係咪？咁你就咁食就會點啊？食就難啃啲啲，同埋咧冇咗嗰個作用啊 ！chia seeds 咧，奇亞籽咧係需要放喺啲液體裏邊，大概3分鐘度。即係話你可以放喺牛奶、豆奶、yogurt 裏邊。可以放喺度，等佢發脹咗，發脹咗之後佢好似一粒蝌蚪仔咁，有隻眼仔喺度。咁其實嗰個就係佢嘅纖維，佢咁韌嘅就係嗰個纖維。佢好叻啊！佢識食。哎呀，咁叻啊！好啊，咁樣 chia seeds 對我哋有咩好啊？
除咗有 omega 3之外，知唔知道有咩啊？係啊，fibre。點解我哋需要 fibre？纖維啊，係啊，點解需要纖維？腸蠕動啊嘛，需要佢。係啊，即係幫助去廁所啦。第一就好緊要呢個，係啦，即係要嗰啲細小朋友就話可以去噗 OK。但係最緊要想唔想瘦啊？想瘦就一定要多纖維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唔多纖維咧，你食完嘢之後好快肚餓，咁你由佢再食嘢，咁食多咗嘢就自然會肥㗎啦。咁其實如果你識食嘅話咧，減肥咧唔係唔食啊，係食得啱啊。要揀啲好嘅嘢嚟食，即係唔好唔食，就係食。你可唔可以成世唔食嘢咧？即係我試過有一個啊，上次去大城小聚咁啊，嗰個姐姐佢個女10幾歲，佢同我講佢一日食一個蘋果，一個蘋果咁啊好難得到所有你嘅營養素嘅，係嘛？希望係有機嘅嗰個蘋果，會好少少。好啦。咁啊 ，DHA 同埋 EPA，DHA 咧係冇見過啲奶粉啊，成日都話啊有 DHA 成分喺裏邊。香港啊最中意買奶粉廣告，呢度咧就鼓吹餵人奶，因為可以放1年嘅產假。嗱 ，DHA 咧係對小朋友個腦好重要嘅，係幫助佢啲腦神經發展嘅，所以 DHA 係一定需要嘅。EPA 咧嗱加拿大咧，因為好多人咧冬天咧冇咩陽光，知唔知容易有咩問題？抑鬱症咯，係咯，冇太陽咁啊，成日都天陰陰，好多雨水咁樣。咁 EPA 咧，其實可以令到你咧嗰個抑鬱症咧有所改善，或者有時係如果呢個唔夠，同埋嗰啲維他命 B 唔夠咧，都好容易會有抑鬱症嘅，所以心情都會唔好嘅。咁我哋有時咧幫佢哋開咗個餐單之後咧，其實唔係淨係話瘦，同埋咧都可以幫助佢哋咧改善埋佢嘅心情嘅。好啦。我講咗咁耐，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講國語嘅朋友 OK， 唔記得咗講國語，講晒廣東話。OK， 嗱，維他命同埋抗氧化，咩係 antioxidant？ 個名好聽喎。antioxidant 就即係等於咩啊 ？anti-aging， 誒，抗氧化、抗衰老一齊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咩好多維他命 C 嘅咧？除咗橙之外。知唔知咩好多維他命 C 嘅？檸檬呀 ，kiwi 檸檬啦，仲有咧有紅椒喎，紅椒其實好多維他命 C 喎，都維他命 A 同維他命 C 都有。識嘅椒嘅咩？嗰啲 red pepper 燈籠椒，係啦。最少營養咧就係綠色嗰啲燈籠椒，所以咁出嚟自己。綠色嗰啲又冇咩太多營養素。仲有一隻黃色嘅。黃色就有啊，橙色都有。其實嗰啲食物如果越多顏色，就係越多營養素嘅。咁我哋其實寫過一期咧係關於5色增強免疫能力嘅，咁係同阿 Dr. 交一齊寫嘅。咁我哋而家係一齊寫之未嘅，咁係中西醫合璧，所以我哋就會講西方營養，高醫師就會講中醫去針對一啲問題。咁我哋所有嘅文章咧都喺我哋網上邊，咁一陣間話俾你聽，我哋嘅網站喺邊度，咁你可以慢慢翻去睇，同埋一陣間都會可以隨便你哋歡迎咧，係攞啲雜誌嘅。好啦，點解需要維他命 C 啊？有冇聽過骨膠原啊，或者係嗰個膠原蛋白啊？係啦，膠原蛋白嚟做咩㗎？又係整滑啲個面，點解啲人要打啲嘢落去個面度啊？打啲玻璃硫酸啊，或者係嗰啲嘢咧，就係因為佢整到佢脹翻啲好睇啲啊嘛。咁有啲人話食嗰啲得唔得啊？或者係茶得唔得咧？咁茶咧有幾多可以吸收到咧？其實你食落去咧係最好嘅。咁係咪食乜嘢嘅營養素咧？咁當然係需要一啲蛋白質啦，優質嘅蛋白質啦。有啲咩係有優質蛋白質嘅食物啊？雞蛋牛奶啦。係啊，雞蛋牛奶、魚類啦，魚類蝦係啦，嗰啲都會啦，都會係一啲高質素嘅蛋白質啦。咁牛肉、豬肉都有嘅，不過佢哋會多啲飽和脂肪。咁變起上嚟咧，可能飽和脂肪對我哋心臟咧唔係咁有益。咁所以咧，一定要多元化嘅飲食，同埋有時咧要食翻啲素裏邊嘅蛋白質。咁維他命 C 咧就係幫助骨膠原蛋白同埋膠原蛋白合成嘅。咁所以話真係維他命 C 係對我哋好好嘅。咁減退黑色素啦，咁有啲
如果中意美容嗰啲朋友咧，搽嗰啲 serum 咧，咪成日話維他命 C 好多嘅，都係呢個道理啦。咁就係如果你印得上去咧，就不如食埋佢嗰個啦。OK， 維他命 E， 維他命 E 係點好咧？係對皮膚好啦，因為維他命 E 咧可以幫助你嘅血液循環。點解佢嘅循環好係會對你整體個人個健康啊，同埋嗰個樣都會靚啲。如果唔夠鐵嗰啲人會點啊？面青口唇白啊，就真係唔夠血，咁佢氣色都唔係咁好啦。你唔夠血嘅話咧，即係其實你將嗰啲營養素帶喺你身體裏邊咧，都會慢咗嘅。咁即係你嗰個新陳代謝都會慢咗㗎。咁有啲朋友話即係飲水都肥咁樣咧，其實係有原因嘅。因為佢哋如果新陳代謝咁低嘅話咧，係好難減到肥嘅。因為你真係唔食嘢都燒唔到你啲脂。咁所以同埋咧，你係嗰段時間可能你係唔食嘢，你捱得到，但係你捱咗1、2個月之後，你食翻嘢啦，咁又會你個身體咧就好快吸收翻啲營養素。咁可能點解啲人減肥減到，但係反彈仲肥過之前未減嘅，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啦。好啦，嗱，胡蘿蔔素喺邊度揾到嘅咧？係咯，蘿蔔就喺紅蘿蔔嗰度啦，係嘛？同埋其實唔係淨係紅蘿蔔。維他命 E 啊，有啲咩？維他命 E 啊，種子類、果仁類都會好多維他命 E 嘅。係啦，嗱咁胡蘿蔔素咧，胡蘿蔔素除咗胡蘿蔔之外咧，當然係其實橙紅色嘅一啲蔬菜都有。咁就嚟10月啦，而家8月啫，10月最多有咩嘅？南瓜咯，係啦，南瓜。其實南瓜呢一類咧都好多胡蘿蔔素嘅。所以可以多啲選擇一啲有顏色嘅食物啊。番茄係啦，番茄咧就食生番茄好啊，定食熟嘅番茄好啊？熟咁叻嘅呢啲。生嘅咧就多啲維他命 C， 熟嘅咧就多啲我哋叫做 lycopene 茄紅素。係啦，茄紅素咧要用喺油裏邊嘅，所以其實番茄炒蛋係有原因嘅，因為你要用油嚟炒啲蛋。即係炒啲番茄，咁所以係令到嗰個拉豆片咧可以溶咗喺嗰個餸裏邊嘅。好啦，有冇聽過益生菌啊？實有啦，即係個問親益生菌喺邊度啊？Bacteria咯，係嘛？咁其實你知唔知乳酪裏邊嘅益生菌係點樣嘅幫到你？嗱，益生菌咧本身係會增進你嗰個腸胃嘅健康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腸裏邊咧好多好嘅細菌，而有啲唔好嘅細菌。咁如果你太多唔好嘅細菌嘅時候咧，你嘅好嘅細菌咧就會少咗啦。咁多壞嘅細菌有咩問題？影響到你整體人個健康咯，你消化唔好咯，你容易病咯。點解有啲人咧佢感冒嘅？你着短袖衫啊，呢度啲西人好犀利，冬天都好大隻。但係有啲人咧，哇成日都病嘅喎。人哋未病佢已經病咗先喎，跟住病又好耐先至唔好喎，就因為佢啲免疫力差。我哋人體裏邊咧，第一個防線係你嘅皮膚，第二個防線咧其實係你嘅腸道。即係話你食咗啲咩唔好嘅細菌落去咧，係你個基本上你個腸道係會幫你殺死嗰啲細菌嘅。但係如果你個腸臟嘅細菌好嘅細菌太少咧，佢做唔到呢個功能，做唔到呢個功能咧，咁你真係容易病啦。咁所以點解要靠益生菌咧？因為益生菌就係對啲好嘅細菌有益，咁佢就幫助嗰啲好嘅細菌生長嘅。但係乳酪裏邊嘅益生菌咧係生嘅，生即係會咩啊？即係會死咯。會死嘅話咧，即係如果你擺得太耐，你買啲益生菌翻嚟擺得太耐，可能嗰啲益生菌嘅數量係會少咗好多嘅。同埋你諗下，你經過個胃，個胃會消化噶嘛，有胃酸噶嘛，所以益生菌經過個胃咧，其實都會少咗好多嘅。咁所以乳酪裏邊嘅益生菌究竟有幾多去到你個腸裏邊咧，係一個問題嚟嘅。雖然佢話係有10個 billion 啊10億嘅益生菌，但係有幾多係俾你吸收到嘅，係另外一個問題。咁好多人就會話：咁除咗乳酪之外，仲可以食邊啲益生菌咧？我唔知有冇大家去超市場見到一樽嘢，好似類似乳酪嘅飲品咧，叫做 kefir。kefir 其實就係發酵咗嘅奶嚟。咁佢係酸酸地嘅，咁啊你又唔需要成杯咁樣飲，咁啊佢其實飲好少咧，都已經有好多有益嘅細菌喺裏邊。
咁但係咧呢個咧都係頭先我咁樣講啦，你係未必可以經到你個胃落到去你個腸度。咁點樣先可以知道係落咗去個胃度咧？咁好多人就會食呢隻包 K，包 K 咧就喺 Quebec Montreal 嗰邊做嘅。咁佢成間廠咧淨係做呢一隻益生菌嘅啫，同埋佢已經攞咗 Health Canada 證明咗佢，就算喺醫院裏邊有啲人容易有食得太多抗生素，令到有嗰啲肚瀉嘅人食咗佢都可以幫助到嘅。咁你可以一日食一粒，一日食兩粒。佢有啲係飲嘅，咁飲嗰啲咧就係需要高質量嗰啲人士就需要飲到可能10個 billion。咁佢呢啲大概係12.5個 billion 一粒嘅。好啦，有冇中港台係咪？我哋呢度咁成日都會翻去香港啊，翻去台灣啊，翻去中國。咁去旅行最驚係咩啊？水土不服啦，係咪？即係冇得玩啊嘛，又成日喺廁所嗰度，同埋好辛苦啊。咁你去旅行咧，你可以買一隻咧，佢係俾你去旅行用嘅，佢係好似一粒咁樣獨立包裝嘅。咁你就搣一粒出嚟，咁你就食。咁你去旅行之前咧，睇下你去邊度啦。如果你譬如去嗰啲印度啊，即係嗰啲地方容易比較有細菌感染，同埋你係未去過嘅地方咧，我會建議你10日之前已經開始食呢一個，每日食一粒。咁你到你去旅行嗰陣時，都每日繼續食一粒。咁你生病啊、水土不服嘅機會會減少嘅。邊度都有得買。呢個咧就唔係邊度都有得賣嘅。咁咧陣間你可以問一問我話俾你聽邊度賣，同埋我診所都會幫人哋訂嘅。咁你可以一陣間攞我張卡片，咁我再話翻俾你聽，你點可以訂？咁個價錢係非常之相宜。好啦，下一個黃薑粉、薑黃粉食咩？有呢樣咖喱咯，係咯咖喱喎，但係唔係嗰啲溝好晒嗰啲咖喱喎，溝好晒嗰啲咖喱有咩？佢加咗好多嘢落去嘅，有時咧係好多椰奶，咁變咗一啲好嘅成分咧都變咗加咗好多椰子奶嘅話，椰奶咧個飽和脂肪係好高嘅，咁所以變咗唔健康啦。咁但係可以自己煮喎，煮咖喱咧，咁你自己加啲薑黃粉落去，咁同埋加薑黃粉咧，有冇見過佢新鮮嗰陣時係點樣㗎？好似薑咁樣嘅薑黃係。你如果用佢嚟煲水咧，成盆水都會黃色嘅。咁啊，好多大間嘅超級市場我都見過 ，Price Mart 嗰啲都有得賣，Safe and Food 嗰啲啊，即係多中國人買嘅蔬菜水果嘅地方就會有得賣。黑蒜啊，個個都喺度食緊黑蒜。香港啲朋友個個都幾個電飯煲喺度整緊嘅，有冇食過啊？好冇味，幾好啊！酸酸地咁樣咯，嗬。好似加鹽醃嘅係咪？酸酸甜甜。佢個嗰個水分已經已經冇啦，所以感覺好似甜啲，好似好似乾果。係啊，好似乾果啊，係啊，好似嗰啲乾果，幾好食啊！即係你唔會食一個蒜頭咁啊！你食完之後都冇人想同你講嘢㗎啦。但係呢個咧，你可以一日食一個。咁我好彩做到朋友咧，佢咧一次咧整5個電飯煲，咁佢次次咧都不停咁樣供應啲黑蒜俾我，所以我而家一日都可以食一粒嘅。咁其實黑蒜有咩好處咧？抗氧化高，咁同埋咧大家都聽過啦，蒜素啦，大蒜素又好，咩蒜素都好啦，都係可以對你嗰個免疫能力增強嘅。不過有幾多個人可以成粒蒜頭咁食咧？如果佢唔係黑蒜嘅話，咁所以點解要整呢個黑蒜就係咁樣。咁當然食乜嘢咧都會有啲嘢咧係唔可以食得太多，有啲唔可以食得太。有啲人係唔適宜食得太多，咁或者有機會可以請教下doctor教問佢有啲咩人適合食咁多蒜頭。係。你感覺佢好似整好之後，要唔要放喺雪櫃入面？嗱，因為咧佢最好係放喺一個密封嘅 container， 然之後擠落雪櫃。我知同埋唔可以擺得太耐，即係1-2個月盡快就食咗佢。佢哋係咪可以自己做㗎？可以啊，但係咧煩到咧，我諗你唔會自己做。10個鐘，你要10日啊！放喺嗰個電飯煲裡，你要10個鐘，都唔可以放任何水呵，唔可以乾焗咁。係乾焗，焗完10個鐘之後再擺10日啊！跟住你成間屋都係蒜頭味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有人肯幫你做嘅話咧，係幾好嘅。有得買㗎嗬。有得賣，但係咧，我上次去嘅 TNT 買，佢哋就話因為加拿大政府比較嚴啲，俾佢哋入口。咁你如果去嗰啲韓國，因為韓國來自韓國嘅呢個係，咁
你去嗰啲韓國嗰啲賣嗰啲，我唔知道 H Mart 有冇，但係佢話你如果去嗰啲細細間嗰啲賣韓國嘢咧，可能佢哋自己個老細咧攞一個篋咧帶啲黑蒜嚟，咁個價錢咧就都唔平嘅。我喺香港上次見到都100幾200蚊一盒仔，日本都賣得好貴。好啦，有冇見過呢啲artichoke 啊？好多人都話唔知點食，唔識食啊，即係唔知點食，所以唔食講啊食棵花咁樣。咁其實咧係要幾麻煩嘅，呢個你要煲佢成半個鐘頭，同埋咧要搣咗嗰啲出邊食佢個心。佢裏邊個心咧可以愛嚟做沙律啦，有時佢哋放喺 pizza 啦，你點樣做都得嘅。不過你可以買呢一朵花，你可以去 Costco 嗰度買，因為我自己咧都係買咗2樽。佢係個心嚟嘅，咁佢用啲嘢浸住咗，咁我就用嚟整 pasta 啊，整嘢食啊，咁就方便好多啦，咁就唔使搞半個鐘頭時間嚟拆開呢一朵花。好啦 ，ham heart 有冇人食過 ham heart？ 大麻個心，大麻嗰種就冇大麻嘅成分嘅，冇理由咁平嘅 ，OK？ 大麻個心咧就係呢啲咁樣。咁我攞咗好多嚟嘅，一陣間歡迎大家每人攞包翻嚟試下。有啲人咧唔中意食chia seed， 因為佢好容易攝住你啲牙罅，因為佢太細粒。咁呢個咧就唔需要煮嘅，淨係揼落去啲嘢度，同埋呢個唔使等3分鐘添啊！呢個你即揼即食。咁又係有咩好處咧？蛋白質 omega-3 fibre， 咁係容易咯，即係又唔使煮。有時你真係喺 office 嗰度想食一啲嘢，咁就抌落去你啲 yogurt 嗰度啊，咁你埋一齊食就得㗎，同埋冇味嘅。可唔可以加熱㗎？可以加熱都得，煮都得，不過就冇咁嘅需要咯，因為佢係唔需要煮嘅。咁所以你如果譬如煮好咗嘢，你再抌落去都得。譬如你煮咗烹粥，咁你再加落去都得嘅。但中醫見到有一種涼茶叫做火麻仁。係啊，就係佢嘅，係啊。不過呢隻咧就冇炒過，係嘛？火麻仁炒過㗎，喺呢度冇火麻仁。好啦，火麻仁茶係啦，炒熟咗嘅大麻心。好啦，咁亞麻籽都個個都識㗎啦，係咪？亞麻籽知唔知有咩好處咧？有齊晒頭先所講嗰啲嘢啦，同埋咧亞麻籽咧，其實女士食咧係特別好嘅，因為咧更年期啦，如果更年期嘅時候咧，好多有更年期嘅症狀咧，佢哋有啲研究咧係證明食咗亞麻籽有幫助嘅。咁但係男士咧就唔好食得太多，因為男士食咩都唔好食得太多啊，因為呢個食得太多會點啊？肥咯，係咪？因為亞麻籽油。佢個裏邊好多油分嘅，佢個卡路里比較高啲啊，所以如果你係因為上次有個朋友咧，佢好笑，因為我同佢講嗱，呢個有益啦，嗰個有益，佢每樣幫我全部加晒落去，即係佢朝頭早嗰個早餐咧就好多嘢食嘅，即係又有大麻心，又有亞麻籽，跟住又有 chia seed， 咁啊肥咗喎，肥咗唔關我事㗎，咁我同你講你適可而止。即係每次咧1個湯匙仔就夠㗎啦，同埋佢都唔平，要成10蚊一包，咁啊慳啲用。OK， 1個湯匙仔就夠㗎啦。好啦，奇亞籽頭先講咗啦，嗰個用途係咩咧？有幾種唔同嘅顏色嘅，咁其實咩顏色冇乜大分別，嗰個益處都係一樣嘅啫。咁一陣間我哋有抽獎㗎，呢個抽獎咧就係有晒亞麻籽油、亞麻籽嗰個營養補充劑。同埋亞麻籽粉，咁希望你哋一陣間抽到啦，我好開心。好啦，跟住啦，有機嘅香薰油。頭先咧，我同你哋傾偈咧，有啲人唔中意去 SPA 喎，係嘛？我都好中意去 SPA，因為咧，邊個唔中意俾人massage咧？係咪？同埋咧，你點嗰個香薰油咧，即係其實已經對你嗰個情緒咧，可以幫助好多，即係成個 calm 晒成個人。咁我自己咧就中意用椰子油嘅，椰子油咧而家好多人都成日話用椰子油嚟煮食啊，但係椰子油嚟煮食有個好處係咩？知唔知道？肥得滯啊！油其實都肥㗎啦，不過椰子油咧其實你唔好睇佢係植物油，佢好高飽和脂肪嘅。
咁所以如果你係用開牛油嚟煮嘢食，咁你用椰子油咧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你用開譬如好似亞麻籽油或者一啲菜油，而家你突然之間轉咗椰子油咧，咁你個飽和脂肪就會高咗好多嘅。同埋如果係有膽固醇高嘅人咧，其實唔適宜用太多椰子油嚟煮嘢食嘅。咁當然有啲地方咧，佢話叫你一斤一斤咁樣食嗰啲椰子油，話可以減肥嗰啲咧，係冇科學好多研究證明到係有呢一個作用嘅。咁椰子油不如算啦，搽面好啦。點解搽面好咧？因為椰子油佢高飽和脂肪，所以佢唔容易分解，同埋椰子油咧可以鎖住個水分。咁你可以搽面啦，可以做搽頭髮啦，我嚟做一個按摩。咁街嗰啲椰子油咧係固體嘅，因為椰子油咁高飽和脂肪，所以佢一定係固體嘅。咁你就要揾一啲係分流嘅椰子油，分流嘅椰子油咧，即係話佢已經變咗做液體㗎啦。咁同埋你又唔好用咁多，好慳咁樣3滴4滴咁就夠㗎啦。咁你就加落你自己嗰啲日霜又好，晚霜又好。咁臨瞓覺之前咧，如果譬如容易有失眠或者瞓得唔好咧，我會再加埋啲薰衣草 lavender。咁你加少少 lavender 1-2滴，加埋椰子油，咁你就印好，咁你就瞓得好冧。因為 lavender 咧，同埋你可以點埋個香薰油，你可以咧整到成間房都好香㗎啦。咁頭先我哋講話檸檬好多維他命 C 啦，咁但係有啲人咧佢個胃唔係即係容易多胃酸或者唔好嗰啲，咁就要因翻自己嘅體質嚟啦。咁但係有啲精油咧，佢就淨將嗰啲檸檬抽咗啲精油出嚟，咁你放1-2滴，就其實等於食咗成個檸檬㗎啦。咁所以你要揀嗰啲可以食嘅 essential oil， 就唔好亂咁買一啲你唔知食唔食得嗰啲。呢啲咧佢係有機同埋可以食嘅 ，OK， 可以食可以搽可以點落香薰入到嘅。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，一陣間咧我哋有一個會診嘅時間，咁你都可以問我，咁我都好樂意同大家分享。因為呢啲係喺美國訂翻嚟。好啦，跟住咯喎，椰子油頭先我講過有咩好處啦，因為佢個飽和脂肪酸唔容易咧形成一個 free radical 個自由基啦。咁同埋咧，佢有一個抗發炎嘅作用。咁即係話咧，容易皮膚有問題嘅人士，如果佢係容易紅嘅話，睇下個原因係乜嘢啦。因為可能好多個原因嘅。咁如果係即係比較敏感啲嘅皮膚咧，用呢個咧係可以嘅。點樣用咧？咁3茶匙仔嘅椰子油咧，呢個其實係喺香港一個營養師嗰本書度攞出嚟嘅。咁我次次翻香港都買好多營養師寫嗰啲書咁啦，其中一個咧佢就係呢度講嘅，咁加一啲椰糖，有冇見過椰糖？椰糖咧就直情寫出嚟 coconut sugar， 咁貴啲嘅，因為椰子製造出嚟嘅糖係比較貴啲嘅。咁你加咗啲糖之後咧，就當係磨砂，咁就可以磨咗啲死皮。磨咗死皮之後咧，你就要做翻你嗰個即係潔膚係最緊要，潔膚之後就要護膚啦。咁你啲皮膚就會好啦。好，咁我個 part 咧就講完啦。咁大家有冇咩問題咧？係。係啊，唔該晒 Angela。咁咧，仲要幫我哋印得咁精美。係啦。有中文有英文。係啊，有中文有英文嘅，咁可以而家分咗佢啊。如果係嘅話。係啊 Penny 即係好多人都怕一個黑頭啦，係啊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咁暗瘡啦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係運用呢啲咁樣嘅植物咧，係可唔可以幫我哋去除？嗱，首先真係要睇下個成因係乜嘢啦。咁可能係唔係嗰個某一類嘅嘢，可能即係譬如係咪熱氣嘅嘢啊，或者個人個體質唔一樣，都有可能。係啦，咁一陣間咧就可以見一見下高醫師，跟住咧再嚟見我嘅時候咧，我幫你睇下你會唔會個飲食裏邊係有啲嘢唔平衡，或者係缺少咗啲乜嘢營養素。其實有斑啊或者係黑頭咧，其實都係同你個身體嘅機能咧運作得唔好咧有關係嘅。係聽唔到。先先冇出。
上一个手机上面教导过，是吗？在中场那句話上面。咁如果我呢 part 冇問題嘅話咧，咁就傳咗去俾阿周區交嗰邊㗎，咁就祝醫美容啦。